嗱，其實翡翠手鐲真係冇你哋想象中咁貴嘅。點解話人哋外邊檔口嗰度賣得你哋咁貴咧？跟人哋嘅鋪租、裝修、各種各樣嘅燈油火蠟，樣樣都要錢，賺翻幾倍真係好正常嘅。嗱，而我哋咧只收取10%嘅辛苦費，就賺少少當啲街坊、當交朋友嘅。其實好簡單嘅，因為我老夫子自己工場、自己買料、自己睇料、自己一手搞掂晒。包埋起貨，冇咗中間商嗰一層又一層再一層嘅差價，都唔使我掂，大家都應該明嘅。嗱，我哋一齊睇我手頭呢批白底青嘅翡翠手鐲。嗱，其實嗰種底裝乾淨，油質非常細膩嘅。嗱，雖然個目錄未達到話正義人錄嘅級別，但係依然又比較出眾嘅。嗱，無非可能大家未必睇得明嘅。我依家起條成品同大家分享下呢個效果究竟係點樣嘅。嗱，依家個形狀基本上就定住喺度㗎啦，唔會再有咩變動㗎啦。一路由粗至到幼，全部過晒嘅，跟住就可以拋光啦。呢隻手鐲你睇，幾白淨淨，啲底裝就幾乾淨，搞掂，即刻攞去拋光，睇個效果係幾靚。而家慢慢咁輕咁拋就得㗎啦，因為呢啲種拋光比較好拋啲，一掂親就光嘅。搞掂，就整埋個內圈先。我要打上呢啲質地嘅貨咧，拋光佢唔會好難拋嘅，因為呢啲種夠靚啊嘛。所以我一路以嚟我都話白底青最緊要睇啱個目錄。嗱，雖然佢呢目錄係比較少，但係佢依然係好搶眼嗰隻啦。搞掂，嗱就攞去嗰邊睇下效果係點樣嘅。哇！你睇下依家條白底青起完貨之後，靚得企啊！你睇佢個底裝係好細膩嘅，水頭好足嘅。嗱，透光度晶瑩通透嘅。嗱，綠色嘅部位鮮豔奪目，大隻手咧肯定好遠貴氣嗰隻嘅。事不宜遲，依家同大家睇下自然光幾時最真實。嗱，我哋過嚟睇下自然光嘅效果佢係點樣嘅。哇！一出到門口一睇，你睇下，真係個底裝幾白淨。尤其是啲綠色幾鮮豔，佢雖然唔係好多，但係又依然肯定係好搶眼嗰隻。如果佩戴呢隻手鐲咧，大隻手咧，就肯定係好搶眼嗰隻。哦，嗱，自然光我哋又已經睇完啦。好似呢種白底青嘅翡翠手鐲咧，喺老夫子工場呢度多都有。叫各位粉絲同埋街坊睇啱中意，同老夫子單發一聲，我要一隻，我嚟同你哋安排。